大家好，又係我大師啊！今日呢，我會教你整上素粉果。睇完條片之後，你就會學識點樣去整素餡，用嚟整包、整春卷呢都一樣得。同埋學到點樣去搓水晶皮。之前呢，我都整過噶啦，咁今次呢，就嚟個改良版，我會講得更加詳細。相信你睇完之後呢，一定會明。睇片之前記得要訂閱，仲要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咁樣你先唔會錯過我最新嘅資訊噶。而家呢，就睇下點樣整個餡先。有沙葛、紅蘿蔔、脆肉瓜、蘑菇同埋雲耳，將佢哋全部切細粒，飛一飛水，難煮熟嗰啲呢，我哋要落先。滾起就拎去過冷河，擎乾水之後就攞去稱下有幾重，按翻個重量呢嚟到調味。每600克呢就要用12克嘅蠔油、8克嘅雞粉、4克嘅鹽、20克嘅糖、少少麻油同埋少少胡椒粉，將啲調味料撈勻。唔使開火，落油同埋蔬菜，撈勻晒之後呢，就開大火，聽到個鑊有吱吱聲，就即係夠熱啦。喺鑊邊炸少少紹酒，較返細個火。落調味料，煮2-3分鐘，等佢索緊啲味。跟住開返做大火，滾起呢就熄火。用啲乾嘅馬鈴薯澱粉呢嚟到埋芡，灑少少喺面。馬鈴薯澱粉呢係生粉嘅一種，一陣間猜皮呢都會用到。我哋一邊兜一邊用個鑊鏟呢扼下佢，滗上嚟睇下，見到仲係咁散呢，就即係未得，要繼續落粉，直至到收晒汁，可以成嚿掛到喺鑊鏟呢就得啦。最後仲要煮返滾佢，攤凍備用。好啦，輪到整個皮啦。
材料咧有76克嘅馬鈴薯澱粉、76克嘅燉麵、114克嘅水。另外準備多一份76克嘅馬鈴薯澱粉，唔好整少過呢個份量喎。呢度大約可以整到20幾隻粉果。太少嘅話呢，一撞熱水落去呢就會熟晒，咁啲皮呢就會削。同埋煲定500克嘅大滾水，準備一個大啲嘅兜，將一份76克嘅馬鈴薯澱粉同埋燉麵，用114克嘅水咧開咗佢，一定咧要用手攪，咁樣咧先可以感覺到啲粉溶晒味。確定佢係已經溶晒，就改用翻支棍，因為陣間咧會倒啲滾水落去，攪咧都有學問㗎喎，唔係攪中間，亦都唔係攪側邊，而係攪兩者之間呢個位置，唔好時快時慢，要均速，好似我咁嘅速度咧就啱啦，咁先至有效咁帶動啲熱水。好啦，啲水咧已經煲到大滾啦，將佢倒喺我攪緊一個範圍嗰度，同樣咧都係要均速，唔好斷下斷下咁。將個注意力咧放喺支棍度，唔好俾啲水咧影響到你。睇下啲粉漿咧突然之間凝固咗，咁咧就要即刻停手啦，唔使用晒啲熱水噶。支棍咧係可以凍喺度唔跌。盡快將剩低嗰76克嘅馬鈴薯澱粉同埋呢嚿半生熟嘅粉團咧倒喺台面，小心睇熱，用撳嘅方式咧將佢搓勻。搓到黐台咧就可以停啦。今次會用燉麵咧嚟到做手粉，唔用馬鈴薯澱粉呢，係因為會整硬個皮，輕輕嚟咁將佢搓到唔黐手。搓完就冚住佢，因為個粉團咧好容易會乾。每次切一嚿仔出嚟，將佢搓成長條形，再切成每粒重20克，將佢研開，左手轉一下，右手推一下。推到去中間呢就好啦，推出去嗰下呢要用力，翻嚟嗰下呢要放鬆手，硬到手掌咁大塊。今次呢我會用個簡單嘅包法，擺啲餡喺中間對接。左手谷起兜住啲餡，用右手撳平，捏實條邊，用鉸剪收齊，放上蒸籠紙。水滾落，大火蒸5分鐘。蒸好之後，掃一層薄薄嘅熟油喺面，等佢哋咧冇咁容易黐住。上素粉果咧就完成啦。如果太多食唔晒嘅話咧，未蒸之前就要放冰箱。要食嘅時候唔使解凍，直接攞去蒸。水滾落，大火蒸8分鐘咧就得啦。如果鍾意我嘅影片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。你亦都可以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就會收到我嘅最新影片通知。
如果有問題想問嘅話，歡迎喺下面留個 comment，我會盡快覆你哋㗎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